大家好，我系 Ivan 啊。咁今日咧，我咧就会接住上一条 SMX 个 SC 嘅片。咁你会见到啦，就系呢一个嘅欧联嘅决赛。咁就系呢一个巴塞对皇家马德里嚟嘅。咁上次咧，我记得同大家讲咧，就系我系打到欧联四强啦。咁咧，我咧就系对上呢个曼城嘅。咁我 show 俾你睇我对曼城嗰个赛季系点先。吓，你会见到咧，我两回合咧。我客场咧系赢曼城5-2，主场咧系赢曼城8-3嘅，咁即系两回合计13-5赢咗啦，咁都系一个好大嘅比数。咁其实欧联决赛对皇马咧，我系有少少惊嘅。咁因为点解咧？我就 show 俾你睇之前嗰啲对皇马嘅战绩啦。咁喺国王杯你会见到系赢3-2啦，主场。跟住西甲咧。主场赢皇家马德里2-1啦，跟住之前就仲有一场，西甲咧客场可以和1-1嘅，再加上喺呢个季初嘅时候咧，我系曾经 friendly 输过俾皇家马德里3-5嘅，咁所以呢一场其实就，我会讲好难讲啦，即系都要睇下对面系出啲咩人先至得嘅。好啦，咁我就會照用翻呢一個4-4-2嘅陣式，咁啊出翻呢個 Woodburn 啦、Dembélé 啦、Malcolm、Alela、Arthur、Busquets、Hummels、Roberto 嗰啲咯，龍門就用翻達斯迪根嘅。好啦，咁我已經教好啦，開始睇下呢一場歐聯決賽，巴塞對皇馬。好啦，开波啦。咁对面我介绍下佢有啲咩人先，有 Asensio 啦、Odegaard 啦、Icardi 啦，有 James Rodriguez 啦、Kimmich。咁就嚟到12分钟，我就有个攻势嘅 ，Malcolm 喺侧边传中，哎呀 ，Dembélé 最后呢一脚射歪咗。咁繼續介紹有啲咩人啦 ，So Varane， 好啦，咁到佢有個攻勢啦，咁但係 Busquets 咧就鏟跌咗佢，咁呢邊皇馬就有一個罰球，19分鐘 ，Odegaard 入咗，咁佢個龍門咧都係用翻呢一個嘅哥圖斯嘅，啊，咁我呢邊 Dembélé。入埋，咁而家咧就追咗1-1，23分鐘，咁呢一邊咧就有我嘅一個 free kick， 踢上去 ，Busquets 入咗2-1，好啦，都好緊張啊呢一場，對佢有個攻勢啦 ，Asensio 達斯迪根接住咗。呢一度 possession 雖然係佢多啲啦，但係你會見到 shots 同埋 shots on target 咧，兩邊都係一樣嘅。好啦，呢邊到佢有攻勢啦 ，Kimmich， 好咁，原來係完半場嘅。去到呢度完半場啦，咁我就去調呢一個嘅前鋒上去啦。咁其他人我就唔換住嘅，再睇多一陣先。其實而家贏2-1都唔算穩陣，要入多一球先 OK 嘅，勁搞笑咯！我哋 shots 同埋 shots on target 都係一樣。啊！呢邊我有攻勢 ，Dembélé 撞柱，哇！啱啱掉入嚟嗰個前鋒，換入嚟嗰個前鋒即刻入咗3-1。啊！呢邊佢有個球 ，Icardi， 哎呀！但係呢度我後衞唔知做乜嘢。幫咗佢少少，咁就導致呢個 Odegaard 56分鐘入咗3-2。好啦，咁到70分鐘啦，好啦，咁佢就鏟跌咗 ，Varane 有個黃牌，好，繼續係我嘅攻勢 ，Woodburn 帶個波上前，我個前鋒又入咗啦。
Pat Daddy。啊，咁应该呢一场就好快完啦，就嚟到加时嘅部分。最尾呢度皇马都有个攻势，哎呀，但系唔紧要，呢度就顺利以4-2赢咗皇马。咁呢个咧就系 Man of the Match 咧，就系我个系。半場先調入你個前鋒，換入你個前鋒，即係 L Daddy。咁啊，睇下我啲球員嘅分數啦。L Daddy 咧係攞10分嘅，龍門達士迪根啦攞9分嘅。佢對面係總共射咗3個 shots on target 啦，咁就有2球入咗嘅。咁我4球 shots on target 全部入曬。啊！你会见到呢一度咧，欧联嘅冠军咧就系巴塞，欧霸杯嘅冠军咧就系西维尔4-1赢咗皇家苏斯达嘅。啊，下边就有一啲 promotion playoff 啦。咁呢个其实都系一个 playoff 嘅4强啦。咁之后会有个 playoff 嘅决赛嘅。好啦，你会见到咧就。我已經贏了這個杯賽了，即是歐聯了，那就看看我的 competition 了，西甲第一，國王杯第一， Spanish Shield 第一，還有歐聯第一的，我又再一次呢是可以拿到4冠王了。好了，那看看現在累積我拿了幾個 trophy 了，那由我即是執教開始呢，執教足球開始咧，咁就你會見到我個足球生涯啦，即係執教嘅生涯。咁就由2018-2019年嘅 season 開始執教曼聯啦。咁我中途因為2019-2020年咧嗰、那個曼聯個成績跌得太差，所以我就轉咗嚟巴塞。咁你見到巴塞其實一開始嗰個 win rate 咧都係唔係幾好嘅，50%。咁到其實。2022至2023啦，咁呢一個球季開始咧，我就應該季季都已經有攞呢個歐聯冠軍啦。啊，而家咧我就攞咗一個英超冠軍啦，一個 FA 級冠軍，3個 Super Cup， 6個呢個嘅歐聯，5個西甲冠軍，4個國王杯冠軍啦，同埋4個 Spanish Shield 嘅。好啦。咁整體個 board 對於我嗰個嘅 confidence 咧都幾高嘅。好啦，咁呢一個2025至2026嗰個賽季咧，就去住咁多先。咁中意呢條片就俾翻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。咁應該好快就會有，我唔知佢會唔會出一個更新啦，就因為我有 SM20SE 啦。咁呢個就 SM1 個 SE， 因為就嚟都到2020年啦，咁所以可能佢會有啲更新，我唔知啦，可能我有機會要由頭再玩過，咁所以係咯，請期待啦，咁睇下會唔會或者可能可以繼續落去，可以拍埋2027年噶，咁係啦，就請期待之後更多 Crash Royale Junior Broadcast 嘅影片啦，同埋呢個 SM1 個 SE 嘅影片，咁下次再見，拜拜。